喂，市民咧，大家唔好再用相機咧去影嗰位市民啦嚇！大家尊重市民，尊重市民，有晒所有朋友，大家唔好再用相機去拍佢啦，好唔好啊？直傷者彼此互相尊重，互相尊重咧係我哋香港重要嘅核心價值嚟㗎。冇衝出嚟，冇衝出嚟，冇衝出嚟，呢個要掉頭，掉頭，唔該，喂，走去人面啊，朋友，你哋唔好過嚟住，唔好過嚟住，係啊，請你，好啦，喂，俾個人面啊，唔該，做上人面，唔該。唔該，俾條路救護車啊，唔該。佢哋。麻煩大家能保持原位，因為架車入到下係需要有足夠空間。麻煩大家而家保留而家嘅位置。係啊，仲有土車，係唔該，俾條路救護車啊，唔該。先我幫你俾位。行得快啫。可以右位。緊急通道，我哋將呢條行車線，我哋留一條行車線俾有緊急需要嘅人士離開，好唔好啊？大家唔好，大家表示嚟，請多一條行車線出嚟啊！唔該晒，多謝你哋俾掌聲支持。
做錯啲咩事？